大家都有玩過豆包噶啦。咁豆包咧就會同我哋講國語嘅，咁我哋點樣嘗試將佢轉為粵語，以後就同我哋用粵語對話，咁樣方便少少吓。咁我哋首先咧開咗豆包先，開咗豆包咧，跟住咧你就撳上面呢個豆包嗰個字眼，撳入去，撳入去咧就見到下面係咪有一個叫語音？咁而家當前咧就係溫柔桃子，係呢個國語嘅女聲嘅。咁我哋撳入去，撳入去咧，我哋可以直接撳方言。你撳女聲咧，或者男聲都可以揾到嘅，但係問題好長啊，個 list 個名單好長，你要變咗會要揾好耐。咁啊，直接去揾方言啦，撳入去，跟住向上掃。咁就揾到粵語就啱噶啦，咁好快係咪啊？已經揾到啦，一個女仔粵語啦，甜甜靚女甜甜同埋廣東話仔嘅，得呢兩個嘅啫。咁而家我揀靚女甜甜咁啊，撳入去會試聽噶。靚仔，最近試咗個新開嘅茶餐廳，竟然發現咗一款正到爆嘅奶茶，你有興趣去嘗嘗嗎？咁如果呢個 OK 咧，咁而家係剔咗噶嘛，睇唔睇？你點咗落去啊嘛，咁你撳一撳個右上角嗰個完成，咁就得噶啦。撳完成，出翻去咧，你睇翻呢個語音嗰度咧，已經更改成靚女甜甜啦。咁我哋翻返出去，再同佢傾偈咯。講你好。你好。咁已經轉咗粵語咯喎，係咪？咁我哋可以試下喺出面整個新對話。嗱，家好啊，右上角咁個新對話，睇下係咪都係粵語。你食咗晚飯未啊？食咗啦，你呢？今晚食咗咩好嘢啊？咁樣咧就搞掂咗噶啦。無論你係用翻豆包佢嗰個預設嗰個對話，或者你新開嗰啲對話，全部都會用翻你頭先改咗嗰種語言噶啦。你可以試下睇啲方言嘅，上海口音啊、北京口音啊、山東口音啊都可以嘅。大家試試，如果有問題可以喺留言嗰度問翻我。多謝大家。